虽然说好慢年来了，今日来除了个细阿妹呢，我相信几多观众朋友如鬼叔师姨哈，伊做的事情呢，几奇怪吼，如同行业有关哦。啊，唔伫伊安尼一路行落嘅故事，其实俺们唔多熟，今日拄好利用下机会，都可以来每伊嘅故事，以黑了风云，分享风云。大家好，我是 Yuki 廖凤英。汤面上入地吼，可能几多年如果还有谈过呀上。真是。因为如喺主持广播，错而家有睇时态嘅行业中心，教书，搞好注重。算係搞好注重啦。唔過做行政嘅工作，還要教書，都有。也個可能同一般本單一開始上嘅，嚇冇乜共用吼。完全冇共用。係啊，我哋今日咧都用嘅帶一條小物，好來了解嘅故事。冇問題。假如馬上唱處理本個人聽以後，對於方言來講，重要嘅東西係乜嘅？看到誒，清楚睇話。嗰種吼，哎呦，按講嘅賣句。錯。看起來也是有花錢哦，哈。也可以錄投資。係啊，有投資。也係你嘅錄卡。用嘅。錄卡用嘅錄音嘅講起。你喺乜嘅時間開始做廣播節目嘅？喺提8年前，就係講下廣播天台開台嘅時間，喺我提嘅自家嘅節目。呀，記喺乜嘅時間？就係疫情嘅時間。因為疫情家下都係天台路網係冇去嘛，錯㗎，所以我車來車去啊。路家下都買日嘅。唔過我知道，就係因為疫情嘅關係，咱哋做啲提嘅錄卡，就做節目輕鬆片嘅。係啊，也不用調節，可能會帶到吼，來唱助理先，看起來很漂亮的麥克風。唔過唔用會行到，唔過單係拖麥嘅啊。我係拖設計嘅。安會做廣播嘅呢？就係因為我媽媽係廣播人，我從細。可能做得講，我對幾個都市開始就開始談起做廣播，一直到台到更加，咱開始自家做節目。嗰時候一段時間，對於冇做廣播到做廣播一段時間，其實一直都係提廣播嘅身邊，曾經提下嘅環境地位。應該嗰種年紀啦，唔過假使永遠唔啲，吼，方言嘅媽媽都係香姐啊，助理向小姐，吼，唔是都係個有名嘅廣播主持人。佢真係非常專業嘅主持人。係啊，媽媽做廣播幾多年呀？我唔啲，非常確定嘅舒適。自細就係啲媽媽係廣播人。初家佢接上出會同我講，佢寬聲音嘅時節，寬藝嘅時節，佢就係視察嘅去天台嘅路況，就係韓國一個高雄的斜張橋。嗰時候我係看一個斜張橋長大的。唔過唔係說有想愛做廣播主持人啊？其實完全冇呢，因為我看佢挺辛苦。嗰時候佢咪接上同我講，做廣播唔會賺錢。嗰時候佢就提醒我，做唔得做廣播。我發現嚟講，有。咁唔到嘅行到也學嘅啦，要唔想嘅唔來。唔過佢堅持唔想愛做設計。嗰時候佢知道廣播可能個比設計來個辛苦係咪？錯。唔當來廣播。我一開始第8去到天台，佢嘅主持，佢嘅資源係用得來嘅。主持係錄音。其實我從細就開始提天台狀態，佢提做節目嘅時間，我就提編選稿。嗰時候提天台嘅印象，我唔知係乜嘅時間開始，應該係從細就開始咧，還在襁褓時期就開始了。如果你的幼兒園，對，真是。唔過記得第8真實錄音，應該係佢愛做一個片頭的時候，然後聽書記錄一個片頭，或者是錄廣告。嗰時候錄音過做錄回事誒。錯。主持呢？主持就會是有好奇。就係提太好嘅時節，因為認識了公共台嘅導播，因為認識張導播之後，佢就很愛做得去中央天台去學習。嗰時候就開始錄音，開始剪節目，沒有因為有開台嘅機會，就做一個30分鐘嘅節目。難怪假使讀到江汪大導播，大概就逃不了了。你就係我真係非常認真，歸我天神後生誒。錯，非常感謝佢。家同廣播有關，等下係用嗰度去講嗬。先學看聽一行，對於方言來講，重要嘅小物係乜嘅？又係發筆咯。錯。以前用嘅素描鉛筆。真係有歷史嘅感覺咧。錯㗎。
也算行哦，应该也个高段，吼也个系唔太好，系高中，中的时节，俺高中系读复兴美工，对，古时候系万世好白图，超爱听好白图，其实去国文课本，还有每个课本当中给作者。就很多的古人都被我画过。哦，你就是那种会把他们，你是画美还是画丑的那个？都有，都做的。哦，反正就会怪好吧，超挺好吧。哦，都高中路上会偷复习美工。超，其实我高中就挺想会偷一个广告设计呢，广告设计科。那时候其实也还开了家庭的会议。也是家庭的革命，都革命哦。超，因为成绩冇几好，故说呢就总唔得考到一个前几志愿，所以呢那时候我就想说，那广告设计科的第一志愿应该就是复兴美工，故说我就填了一个报告，那最后就上了，那妈妈呢就非常填，还叫出来哦。都要一个长途，非常洋葱，因为其实吃到吐司机未来可能就会挺辛苦，他其实是心疼我啦，不过真是挺辛苦，不过我係因為高中嘅時節，佢是聽到七家，知道七家非常有價值，明日都挺歡喜。哦，原因係乜嘅？就係因為明日都自己畫圖，明日都自己做七家嘅作品，還有身邊嘅同學都人都挺好，都係好同樣嘅事情。对于米港就让我一个眼界就就开阔了新的视野。咁我切到七家上去做诶，超噶明日都挺快乐。咁都太好咯。太后没黑。没黑读美术。也是读视觉传达设计系。对，每天都非常快乐。哦，没黑。没黑。蛮少听到高中太后如会快乐嘅。超，你更加非常去了，可能真是身体可能会唔好啦，会爆肝。不过呢，真的是蛮快乐的。好吧哦。唔单唱白图，还会做青岛嘅作品。咁太后毕业呗，有前相关嘅条路。其實冇，唔講我一直以來都有接觸一個設計，都更加係有時間會聽數朋友啊接案呢，唔過就唔係正職，對，雖然有點可惜。相關嘅條路。就因為太後邊一個時間就請到一個陽光大導播，佢就精力嚟廣播嘅時間，就開始做行業嘅事情，一直都更加。哇，真嘅就係完全上過嘅呢嗬。就算萬世都睇都認識台，你媽媽有時要都聽書留一下嘢，不過唔完全冇上過。完全冇上過。因為你上沒上過堂啊，冇上到一件事情。冇上到呢，因為我知道其實講法係一件事，不過我做好廣播嘅節目，我聽到嘅時間嘛，又我用聽到嘅專業嘅技術。冇上到路，古說除了媽媽以外，媽媽影響到嘅國台，不過可能公共台導播，可能有韓國台，但是整個讓你就是轉行呢。也就是因為就進入到電台，然後就開始了一個非常正職的工作，就按你順順的去行下去咧。等於講第一個正職都係廣播嘅條路。從出嚟提中用廣播電台做廣播電台嘅事情。好，我哋嚟看第三項，對方言嚟講重要嘅物品，我拿是係乜嘅？一貼。風包，風包推，唔講冇錢，錢已經用係咧。做快樂下司呢？錯，又係我每年爸爸媽媽會本我嘅生日嘅紅包，還有公年嘅紅包，佢都會提當紅下司。人都開嘅呢，會下司。其實平常時唔會講乜嘅話，其實對我哋華人來講，佢唱都挺難將一個平常時想會講嘅話講出來。不過呢，出嚟提一個公年，還有提生日嘅時節，就做得抵得佢哋對我嘅期待係乜嘅。你一個傳統係乜嘅時節開始？對細就開始咧。係哦。我想都開韓國度。非常多，我都有熟悉起來。就算辦活，我都會熟起來。咁爸爸媽媽都寫嘅，都更上一層樓，再接再厲。生日快樂，也係唱人家人結婚聽聽，嗰首歌曲會對我有其他嘅期許，對未來，對婚姻，對幸福。同爸爸媽媽係用嚟相處，尤其媽媽。
尤其哦，妈妈可能大家都会吃到我的个感情挺好。比如面熟，其实我的明夜都不会炒丝。明夜3天1小炒，5天1大炒。哦，真的呀。所以里面我的接送就会跟他都更加很有跟他做节目。嘿，你们还一起工作哎。所以古时候也做节目，佢对我嘅要求就清高。佢就會接受，喺個捱從捱對些開始，喺個講法講冇清楚，佢就會很捱講一遍，重新講一遍，講好來，講真來，佢咱做得繼續講下一句話。哦，從細就安尼。就安尼，嗰時候佢對我嘅要求動高過高。啊，咁難怪我會考復興美工。啊，錯。嗱，我看都叫得出來。哦，佢真係真強。因為現在嘅批嘅上上，可能我講過，我讀藝術相關嘅。錯。唔係一個條。錯，其實也係興趣做唔得做一個真實嘅一條路。哦，姑說你那個決定其實蠻叛逆的。啊，超級叛逆！我媽媽對於我嘅想象，就係我從細就會非常叛逆的一個人。啊，係哦，因為你看起來個乖。錯，大家都按你講，唔過呢，你就知道我很叛逆，但是我並不覺得我是叛逆，我只是想要做我自己想做的事而已。超噶。按講同媽媽就係對過後上段嚟，時常會炒絲。接送炒絲，因為我爸爸從起都係提老輩，是因為他是軍人。嗰時候佢一整年當。歸了100，也係上陣嘅，人歸了100，請求人歸了100。嗰時候我接送，都係同媽媽向下相處。還有我露台提各種嘅時節就住校了，所以呢，我更常跟媽媽一起。哇，等於能相依為命啊，你咧？可以按你講，都會太密集，很密切。超噶。嗰時候難免會炒絲。你們更加還會同事。對，我都很難想象跟媽媽變同事哎。超，唔過同事還係一個禮拜單槍，向下做1集節目聽，2集節目聽，還好啦。還好，咁等下可能係嗰度好講嘅，我哋本風雲沙茶，等下都繼續打嘴鼓。我一到萬巒，然後就提定一個卡房，我都唔會同家婆先講。哦，唔會先打電話講，你要多轉移。唔會，我就給他們驚喜，所以我就在門口大聲地說：哎，婆婆，我到家了。現在做客歡迎來了，今日就坐了嘅係廣播節目嘅主持人，韓國客語客家文化嘅先生廖鳳瑩。到到鳳瑩有講到吼，我行業嘅嘅廣播啊，其實都同媽媽係過支持咩廣播主持人，韓國同咩來個節目嘅公共態度播。過有關係，好啊！韓國更加同媽媽向下主持節目，啊，更加有看到作風也有到係對方有那個重要嘅物品。當然，前上年呢，我上一拿起來可能都係一個相片，相片，也係海里德嘅一種，也個係同阿婆，那個家婆，我的婆婆，好幾張都係家婆，嗰個家婆對你嘅重要性係乜嘅？非常重要。其實我對些，因為我媽媽係一個全職的廣播人，嗰時候呢，我細個時節就係阿公阿婆土台嘅提班曼，我係班曼嘅。哦，嗰時候曼台，提班曼台，錯。嗰時候呢，我細個時節，阿婆就會照顧我，我非常幸運嘅係全部嘅表象體，包括我嘅露台，我係唯一嘅阿公阿婆土台嘅。嗰時候我更加唔會講客家話。還有其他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國小應該係幼稚園大班嘅時節，就來到嚟桃園台北就北漂了。嗰時候呢，就冇一個環境學客家話。不過因為我愛同阿公阿婆打嘴鼓啊，我親口同佢分享我提生活還有學校發生嘅事情。嗰時候我就勁學客家話，就係為了愛將客家話還有我平常生用客家話將我平常時嘅生活同佢哋分享。哦，嗰種很多桃園呢，還不是會打電話。錯。有時有閒就會打電話同佢哋打嘴鼓。哦，阿妹會接送多轉移啊，多轉慢慢。因為太嚴厲，嗰時候總唔得接送會轉移。嗰時候佢哋有時間會來到台北。哦，咁係咪我坐呀茶？會慢慢。我提有存錢以後，就係大學嘅時節，因為有去打工，嗰時候我就是
做的来买电路炒菜的，提不用料，不用从家嘅时间，去给它当炒压茶，然后再去慢慢，因为易容姐应该可能知道说我们回屏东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我会炒一个应该是国光客运，然后喺炒鸭茶嘅几脑炒鸭茶呢？真是，喺你是头多重要。我知道清法时间，因为除非弄太囤积地上出嘅时间，古时候我除非提半5个暗晡头，出炒一个2点半嘅鸭茶，半夜2点半的夜车，然后都会路都好。早晨咧，早晨差不多6点半7点，也出做的炒T班嘅屏东客运转到慢慢。然后我一到万峦，然后就提的一个卡棒，我都唔会囤家婆先讲，唔会先打电话讲，你要多重要？唔会，我就给他们惊喜，所以我就在门口大声的说，婆婆我到家了，我归了哟，然后他就会非常的惊吓，他通常第一句话都会说啊没有哟，他信你，他就这样说。我第四不以来 surprise 啊，超。鬼对印象呢，阿姨呢一听过听的呀，超嘎，然后他就赶快去请那个外籍义工，然后赶快去菜市场买菜。哇，很好的回忆。超嘎。过去因为抢囤土台，你还过会推呢大嘴布。如何影样的例子给合法？没有你安尼呢？如何能有可能讲更加还可以搞？从我非常感謝一個關係，還有一個心，所以比有團結的連結。做相片，還看到有很多翕相機。其實嗰時節，我就挺好翕相。我從細就挺好翕相，可能咪係受到媽媽嘅影響，我媽媽咪挺好翕相。以前咪係學音樂嘅。嗰時候呢，我就挺好買嗰種投資種相機啊，拍立得啊，記得帶片的呢，超，記得就是會吃到青龍太錢，然後就想說怎麼那麼浪費啊？那這種拍了就沒了，然後或者拍了一張就好幾十塊。不過呢，就係因為後菜我有翕青島嘅相片，還有我翕了青島嘅底片相機，但是我有拖延症，就提一個阿公阿婆磨出嘅時間，過嚟幾張嘅發現到有好幾卷底片還沒有洗。我就去洗一個底片，就看到青島嘅阿公阿婆嘅生涯。哇！我就非常的慶幸我有這個興趣。佢寶貴，如果唔係搶翕即個嘅同才呀的，唔知會去翕。太快都會翕錄卡影。很清好，以前就會當帶青島嘅翕相機，再去翕一個阿公阿婆。哇！咁唔努力會嗰度佢寶貴嘅影相。錯㗎。你有一度嘅翕相機啊？更加新翕來可能青島。好像有10多台。光底片相機可能就5、6台了。這件好買翕相機。那有熟悉。一個興趣，就係好翕又好熟悉，錯㗎。都係人嘅過重要嘅興趣啊。一台翕相機咪係我媽媽送本嚟嘅一個電路。一多年前，係我大學1年生嘅時間。哪里貴呢？錯㗎。媽媽送唔嘅哦。其實也對我來講，輕重要嘅部分，其實媽媽一直以來都會送我聽到嘅東西，我非常幸福。不過一個對我來講，輕體皮嘅部分係，頭都有講到，媽媽對我學習語其實一直都係有點排斥，但是又很想支持我。嗰時候我體太好，我就會進去比賽。我每一個學期都會比一個全國嘅比賽，都會盡量得到很好嘅名次。設計嘅比賽。設計啊、攝影啊、拍影片啊一種。從我記得今年係我得到一個電子書創作大賽的兩岸的，我記得是銀獎吧。然後那天的媽媽就同我叫我去領獎。我其中問我講，你下一步會做乜嘅事情？我就同佢講，我最近想會拍一部影片。那佢就同我講，唔要翕相機嘛。我可能就用手機啊，也係用可能比較類單眼這樣子，比較沒有那麼高階的相機。佢就講好，那我們去買相機。就佢就直接帶我去相機街買了這一台相機。那也拍了非常多作品，這次都也非常有意義。你的策略很好，如果 impact 咗，媽媽如果一件事情，我錄電影係做乜嘅？因為嗰多年。
得奖，你会讲哦，我爸爸妈妈总算第眼嚟做乜嘅嘢？超噶，其实我没想讲，佢爱本来翕相机，好我从来没有想要他对我花钱。我都係可以悄悄接書贊同講唔睇做嘅事情啊。还有因为比赛去有一个人用钱，这个钱再去买下一个设备这样子。哦，这策略很好，不過也要有彩挑呢吼。啊，講到比賽嘅，你會拿起來嘅。哦，一個歌嘅。就又係我嘅long to go 練習嘅部分。啊，要分係乜嘅時間？喺我前年嘅時節比賽。你前年還有睇比賽？有，我其實對貴小開始就已經比嗰個 long to 比賽，但知道我嘅客發做得維持，做得講，以前可能唔係按好，就係因為我有去比賽。哦，明年都會競練。唔過一個國中沒有太好就團體嚟啦。不過到了社會，我就到了大學的時候，我就去比社會組。那我係會想去比賽咯。就係因為我知道我嘅客發可能就有退步，我就會想去練習。因為去比賽就會練習，還有喺講比到全國嘅話，就做得去集訓，就欣賞做得高。嚇，教乜嘅？教講嘅嚴係咪標準？有章模。哦，佢就會每一隻詩非常詳細嘅談。哇！我還記得我第一擺參加全國比賽嘅時間，我還在廁所裡面偷哭。集訓的時候。幾一度車嘅時間？應該係國中。哦，不過我第一擺比沙飛組沒有夠。阿邊個睇？非常睇，因為我嘅練習嘅狀況就係給你一篇文章，你要馬上的練習，然後下一個換到你的時候，你就要上台。那如果你念錯了，老師就會直接罵。哦，唔講你睇訓練嘅時間。好。啊，正經咧long to比賽係唔準備好過嘅。冇，更加冇咧。沙飛組係用粗嘅，你從來冇看過一個過嘅。哦。冇分別。出道一到分鐘過後會上台，係出道都會上台。冇，出道差唔多要強表係咧，應該係30分鐘準備。啊，係可以查嘅。總得。哦。你就做得 TV 嘅，自家寫，自家嘅筆記。哦。總得查。自家想辦法。自家想辦法。啊，比過台。真是過台。佢台係講講自家冇辦法得名，係知道年紀進台會知道經驗中，就係因為我細個時就可能就冇一個壓力，就知道啊咪擺能比就好咧。如果更加做欣賞，沒有告訴學生哋咪會去看嘅成績，我想係知道壓力進台咧。因為我想到大家嘅眼光，就我係有啲欣賞嘅，我都冇得名嘅。你對自家嘅自我要求一個部分。這才有個。唔講係咪上擺都有得到體育嘅？就做得變加不嚟，好彩。體育都係清好嘅嘢。得過嘅都用機會分配嘅。就做唔得去比咧。就做唔得比反正你得過就表示講已經係清好嘅啦。錯。家下按你得到體育，都改學比嘅哦。學比唔過還係會訓練啦，有時間還會去哪個嘅查一個時候用營養。係會繼續查哦。會，但係會有時間啦，有時間嘅法。哇！咁媽媽對唔而家來行一條路，應該沒改變咧，他們冇想過，因為唔講唔辦事就很叛逆啊。對。一般就冇，他們本來就冇想過因為我睇唔大，叫他做一條事情。應該從來冇想過。咁以為要對你係個兩條。應該會，唔係應該係真條青兩條。唔講唔辦事，唔講唔錯一句話，如果問講失敗，更加咯，更加係咧。更加喺個嗌教你那一門課，佢就知道嗌我對一門課有層面嘅了解。喺個嗌冇了解一個科目嘅內容，佢就會請嗌去讀書，也係去上乜嘅課，佢就會堅推薦嗌去上進度嘅課程。唔講我嘅時間真是唔拉用。等一下呢，馮怡會帶大家去到以教書嘅比賽，去時態旺啊，去看那是以拍工嘅比賽，還個教書嘅比賽，我哋等下個多陣啦。好，還就談其他嘅教書講，記得以後佢會開一門新嘅課，真是清脆高呢。我就在電梯裡默默地想說，我這學期要開7門新的，哎呀，他們聽到應該都會嚇到。
片係國立師範大學第一擺行業時態嘅時節，我其實非常敬重。嘅時節我就敬想，我真是有能力麼？我嘅阿妹係一個非常資深嘅廣播人，對往晏嘅時節就去電台狀態，後來就同媽媽共下做廣播，共下主持教育廣播電台嘅節目。從來冇想過有一年我會替大學將聲音傳出去。也係國立師範大學嘅教室咯。那我哋替每間教室嘅門口都會看到我講下嘅標誌。其實我哋文學院有行業考察，我們文學院有課餘學程哦。故所呢，我哋就鼓勵大家做得同我哋傾下講下，做得學下家法。我知道第一擺真是挺緊張，因為呢，大學生挺聰明，尤其係我哋師範大學嘅學生呢都非常優秀。故所呢，我就知道，我唔知到底有能力教佢哋麼？故所就係精進自己，我接受我去上課，所以我而家就提起讀博士班，就係變強，安尼咱做得帶知識本佢哋。也就係行業中心嘅辦公室咯，也係我嘅位嘅，不樣都我嘅位嘅，也係自圓其說桌遊，我會同學生嘅傾下教，因為一個桌遊呢做得教行業嘅語法，可以教課餘嘅語法，像係一個就動作卡、動作，就做得題當講項嘅詞彙，做禮拜念出來。念出來係個唔會念嘅方面冇關係，這裡有 QR code 可以掃描，故所也係動作卡。那這裡呢就有地點卡，故所呢就做得將做乜嘅動作，題那片做呢，做得題溫三件做禮拜一個動作，故所呢今天就做得自家湊一個記嘅，非常好教哦。我自己準備課程哦。因為呢，我每個禮拜有2節課係客家飲食文化，從就看到我自己準備青島嘅客家美食，從我就會教學生嘅關於客家嘅美食、客家嘅美食地位嘅詞彙，還有那片做得識到客家美食。我知道雖然我接送都會準備教出來，準備到3公班呀，不過呢學生嘅接送就會同我分享具體生活地位，識到你乜嘅客家美食，就會同我分享，我就知道挺歡喜。還有呢，佢就有知道哦，乜嘅客家美食地位有加鳳蟲頭啊，也係有加快菜、韭菜啊，佢就知道非常有客家味。我就記得咧，佢記得乜嘅係客家味，我就知道非常有成就感。我知道教咧按到嘅學生誒，其實佢哋呢就會同我分享，佢哋平常時提升班當中，從小做得接觸到客家文化，故所提一個太特別地位，做得傳承客家文化係我知道非常傻逼嘅事情。我希望我哋按強嘅學生誒，做得提未來提早條路嘅時節，將客家文化傳承下落去。再來最後萬年來了，頭多歡迎帶大家去到師大行業中心。超行業中心，嘅行業中心係乜個時節創立嘅啊？係提前年嘅時節成立嘅。哦，前年呢？錯。今年係第2年。哦，咁唔都係一開始成立某一條路入去啊？錯，我係第一個專職嘅先生。哦。非常幸運，因為我嘅時間呢，提被應中17日。就實習完之後呢，我嘅實習的師傅就推薦我，有一個機會呢，做得去試看啊。其實我一直都冇想過我去大學教書，我今年係教書應該係第10年還是第11年嘅咧。過去都係去幼稚園啊、國小、國中，還有高中教書。唔過大學係完全全新嘅一個身份。你一開始呢，我有機會教書嘅啦。係提大學嘅時節，其實一開始就想我拿一個新傳師嘅資格，故所我就開始去搶一個新北市嘅新傳師。問佢講，我做得去觀課。一開始就是沒錢的觀課嘛，先去學習，就非常幸運，讀到像黃旭霞老師啊、黃美珍老師，佢哋就會邀請我去下去看，故所我就記得用嘅教，還有佢哋喺講我參加嘅時節，就會喺我去聽書，就開始教書咧。你一開始教都係教客家？就係教客家。冇教北土。
我打工是搞白兔，因为我打工是替百货公司做那个印章啊，做卡片、手工艺的老师。对，就是你了解去百货公司的时间，如果在个驻点，对，找他个给印那样的。做卡片，还有做青豆小的手工艺这样。如果你太好，如果想讲，我会做行业宣传师。我就想要做宣传师，因为我个时节就想讲，打工1点钟，我个时节差不多是90边缘，更加我200边缘嘞。我就是说，宣传师过唱过好穿呢，因为个时节宣传师300边缘啊。1点钟，1点钟，一节课300边缘。安排。不过对更加来讲，300边缘轻少啦。宣传师冇乜嘅总价，不过一个基本工资有起价嘞。故说一开始想到，除了讲，一路嚟来路去接触行业嘛，又去比赛嘛嘅，又想讲，个薪水涨很多哦，咁可以去做下。其实都系因为钱，还挣到钱。存钱最重要啊。错噶。没系啊，存钱尤其咧台北生活，存钱最重要。我冇拿一个录卡嘅零用钱，对高中开始就冇。古说，高中太好就冇乜嘅零用钱。古说我就知道钱钱重要，做得去打工嘅时节，我就会进去打工。高中开始都打。太好。高中一毕业就去打工。最长还最高的那个最高是一次打3份工。对，一个礼拜做，就是应该有去脚踏茶嘅店诶，买脚踏茶，还有去那个刚刚说手工艺，还有去搞一个客家饭。哇，过年真系赚钱。咁我设计课程应该都辛苦咧，一开始我会上青岛嘅想法，我发挥青岛嘅创意，不过我知道因为我有设计嘅专长，对我来讲就有青岛嘅可能。像是我做的融入关于设计、关于美感嘅内容课程，那个学生就会挺好。因为一般我想讲，太好生怕对行业啊、客家文化可能会冇乜兴趣，因为美国时我条目系可能去年，系都喺方面没有请下去点购，我讲去，我感觉原来个人真系谈呢，真是。我提嘅时间，原来也会。过好去，如对也嘅眼神可能可以好多嘛嘅。但是到提太好最特别嘅地方就係以前提高中、國中教嘅太快都係語言本身，唔過提太好，我愛開嘅課程就會屯一個客家文化去結合其他嘅兩邊。從易容姐那時候來演講的課堂就是客家飲食食物課程，然後嗰時候呢，我就會將一個客家文化屯飲食結合在一起。那像是我有開客家飲食課，那學生就很有興趣啊，就要跟客家文化、客家語言跟客家飲食結合在一起。嗰時候就會想那一個部分係學生哋有興趣嘅，再屯一個客家文化結合起來。就是在想幾年。嗰個備課，可能一學期，而家係16週禮拜，16今年16個，16同課，16同課，咩唔簡單咧？一個禮拜係2點鐘，嗰時候就會教完全冇用嘅內容，就會緊準備，就會嚴明安尼。唔多行業人可能要做唔到完全用啊，就會要滾動式調整。但學生咧，原本唔嘅回饋，感覺你有冇上過，非常係感覺佢有成就感嘅事情。像我其實搞一個飲食課，我就會舉辦一個短糍粑比賽，看佢哋哪一組短糍粑短到國家。同佢哋講，其實我哋客家人真會用一個快哦。當然除了一個還有其他嘅部分啦，不過我就會融入聽到聽上面嘅法通。像是我搞一個行業嘅繪畫課程的時候，我就會請佢哋來出一個卡片，出到一個水果，佢哋就會用一個筆數畫腳啊，還係用其他講故事嘅方式，請其他嘅學生嘅來去談。
嗰時候就會想聽到嘅發通，其實就會來收課。都感覺嘅出係佢有熱情，你係教學係感覺個前嚟嘅。其實前一年對我來講係非常大嘅挑戰，我明明都知道啊，阿妹我有冇日冇夜愛準備，不過更加係聽一年咧，就開始比較上軌道了。冇日冇夜哦。錯㗎，因為我一個禮拜愛教7門課，14節課。嚇7門完全冇共用嘅課哦。都同客家有關，都同客家有關。唔過完全冇共用。冇共用。嚇？錯，我規定我一年愛開14門課。嗰時候14門完全冇共用嘅課程。嚇？唔得重複。咁比如講有用哪一科？從我一學期就教客家文化概論，還有客家嘅新聞，還有客家嘅廣播，還有客家嘅繪本，錯。就一條，客家嘅飲食，還有客家嘅從頭都有講到嘅影視。每一門課如果16都可以16堂課。哇，佢路定很重咧，定然強咧。錯㗎，我就聽其他嘅教授講，記得一學期要開一門新嘅課，真是青菜哥呢。我就在電梯裡默默地想說，我這學期要開7門新的。哎呀，他們聽到應該都會嚇到。哇，安英子呢？佩服佩服。英子唔敢講，真是青菜。不過也對我來說是超級大的成長。標數成長，你留下來了，就是應該成長很驚人啊！好家等下到最尾嘅團呢，我同風行傾下落是好食的哦。你對於嚟講，從有嘅料理係乜嘅？等下我都做來。好，追星，追韓團，我就會跟學生一起追星。好，課程呢就會同我分享，最近有什麼聲咖啊？現在做課半年來了，今年呢來除了為係了風雲頭都講誒許多嘢，我已經下班要掉下來，說如果做欣賞安定影響嘅落地，不過也給團人講下來是好食的，已經叫下佢做好誒，也係風雲帶來嘅。好，也係媽媽煮嘅。一定愛媽媽來煮，也個係乜嘅？也係泰式瓜排骨湯，我哋陸下係講瓜瓜湯。能講瓜瓜湯。其實也係我細個時節接上會食到阿婆煮嘅一個料理，可以講每日都有呢。因為我早晨嘅早餐就是瓜瓜湯加飯，滷飯色。早餐？早餐。佢就會提5點就紅蟲煮一個瓜瓜湯。一直到今我媽媽咪會煮。嗰時候今年係媽媽煮嘅。錯，應該係半夜請媽媽支援前線。我睇北埔嗰時候食到那瓜排骨湯，真是都係貴氣嘅時間，因為那瓜湯咩係我哋陸下接上會煮嘅。錯。唔過嗰種送波嘅行業，因為嗰唔係生那瓜，講過冇？然後因為嗰從是咧從頭嘅。錯。時從糖度路係冇路鹹菜可能因為沒有，唔過那瓜嗰種係南埔。古有特色嗬，嗰種係呢，其實第一個傳統就清少看到一個那個排骨湯，就很日常啊。對但是早餐我無法。唔過你係阿公阿婆土台嘅，錯㗎。因為都係食飯，食飯，還有喺個眼毛上會食飯，食湯未做得，食米眼定講食米，食米未做得。嗰種可能晚上幾乎每天都要喝到這個。可以，常常會在家裡出現。晚上就好食。我清好食米。我吃到清好食，因為那個瓜瓜很軟。嗰種拌飯清適合。嗰種我講唔同阿婆嘅嗰種美食記憶，都會上到第一個就係瓜瓜湯。其實唔係嗰種一個清泰嘅客家菜。即係瓜瓜湯，因為我哋陸下每日都一定會食米，我嘅阿公嘅關係就係一個。你陸下，你陸下咩呢？人哋係安全啊，就係晚上一定會啲度嘅作息都係湯。你咩啊？你係，唔過我哋陸下有嘅關係就係早晨就會開始煮湯、煮米，然後按不一樣嘅時間就也冇煮做的景色，就會更入味。
哦，因为走成条路係識的。錯。哦，唔過更加冇啦，更加早晨冇食飯。唔過提安補日嘅時節，媽媽有時節就會煮日嘅呱呱湯。哦，咁係阿婆係乜嘅輸入菜係佢有印象嘅。鳳肉。哦，咩喺外地米拜貴氣，晚晚嘅時節就一定會食嘅鳳肉。好，啊媽媽咯。媽媽有時種煮嘛，因為媽媽又係全職職業婦女咧。更加就更加工作冇按到嘅時節，佢就會煮菜，佢可以講每日都會煮菜呢。哦，係哦。唔過就會家常菜、炒菜這樣子。唔過每餐都有米，一定會。好，咁唔知㗎呢？是得講吃色同客家文化、客家按關係那麼緊密。好。唔知㗎感覺嘅。收穫心態係嘛？我知道其實一次會本來有一個想要做繼續下去做嘅原因，就係因為同陸客人嘅連結。除了一個其實做其他嘅工作對我來講未做得。就因為我知道喺講我聽講係講客家話，我就會將我阿婆嘅話聽講起來。還有我知道我係講繼續做一個先生，還有做得繼續傳承客家文化。我看到我媽媽係快樂嘅，我就知道真幸福。哦，更加變啦，冇按反叛咧。沒有，我自己自認為我現在應該是孝順派的。哦，係哦，對媽媽嘅感情有變啦，咁冇強樣嘅。我知道係有時候還是會吵架，會吵死。不過對我來講，其實喺講我講實話，我係知道非常幸福。做得團結橋下。你人家吵死係同人工作都有關係嚇？係係哦。同工作啊，還有同價值觀非常有關係，因為佢就會送推人啊，佢就會接受講青島。可能會認真工作啊，能有今後嘅未來啊，但是都可能有時間都好出好嚟，但係就會輕易要求。你看到媽媽嘅工作方式，你幸福嘅係乜嘅？佢真是挺認真，還有對自家嘅要求過高，尤其係從食嘅部分，佢冇食辣、冇食白、冇食糖、冇食甜，完全冇食。嗰時候呢，佢嘅三個能做得保養很好，我說哇，真是非常皮膚，我就請好食辣，食白，唔過而家做事係可以，我請好食，不過對佢來講，佢就知道也係對自家負責任嘅方式，負責任嘅部分。因為應該有訪問客人，有講到雙雙節，就係有講到講，也係就係每位。講到雙雙節歸認真，真是心認真，佢對每一件事情都會做到清好、清詳細。咁樣難怪，嘅會感覺18囉嗦啊，因為媽媽都喺度盯你，見到東跑。唔可能做按多好嘅事情，你清好那一下。應該係搞好吧，而家。還有時間，因為對我來講，畫圖係療癒的，療癒身心的。所以像是有朋友愛結婚，也係講生日呢，也係愛開店，佢就會請我畫圖，每次都哇，久一次，蠻幸福的。咁我唔見家咩人結婚啊？而家食飯算去好呢，去日本呢？其實冇話幾貴邊呢，我知道同人結婚以前，因為我更加係鐵路卡。因為我嘅忙前後，嗰時候呢，更加就會把最尾做得喺鐵路卡，享受媽寶的時光。雖然我同媽媽吵死，雖然唔會。不過因為我上班啊，嗰時候沒有那麼長時間相處，所以還好。咁唔同媽媽如係對自家有要求嘅人，唔可以設定自家嘅標準目標，我知道其他就係將自家嘅勢頭做好就好咧，因為有聽到嘅事情會做，做好我就知道自家真強咧。你又係有想過去做乜嘅冇？目前來講就係將一個博士班做好，還有我盡量做青島嘅學業研究。你嘅按到學生嘅，你有感覺講對伊能有造成乜嘅改變？伊能對接觸客家文化嗰塊？像我有一個學生咧，佢去年畢業咧，
比如收我2万块，我已经是做公务人员，在观光局就是上班。那他呢就接上我同我联络，跟他讲哦，他要怎么样在他的案子里面融入客家文化呢？他就会问我，例如我知道对他来讲嘅影响，就係他以前都冇了解一啲客家文化，不過他修了客家文化概論以後，他提判不同嘅世界對文化嘅了解就會高多。唔同因為唔看起來都4年嚟用嘅啊，嗬，嗰種唔同後生誒，應該就嗰種朋友。應該係。好。可能一開始我和提起分那個界限，一開始會更沒有區分，我不知道該怎麼樣，讓自己變成一個大學的老師跟學生之間的關係，可能一開始就會讓學生有點沒大沒小的。不過呢，現在就好一點。唔夠好，以來感覺新挑戰係乜嘅？就會更加。就會點啊？以前呢，因為有課本，咪有每堂課每個禮拜搞嘅課程就會共用，提國中跟高中嘅時間係按用。唔過提太後每一個禮拜就會準備輕度嘅課程，但就會提教學每一節課規起落課嘅時間，就會經常更加根本嘅有乜嘅講查嘅冇，咪有根本嘅有乜嘅冇準備好嘅冇，下禮拜就會準備個多。唔記得阿無韓國讀博士班，如果準備以後期我開新聞課，錯，要主持廣播，要主持廣播。有休息的時間啊？就係睡清醒，就犧牲睡眠的時間，以準備一啲東西。咁更加都冇時間可以翕相誒，翕相，翕相啊咧。就係平常係講有食飯是那個講嘅飯嘅時間，我就做得翕一個食物的遺照。對。對，這目前短時間的興趣。不過我知道做欣賞請漢語嘅就係因為有寒假嘛有暑假，佢不用了解時間就做得出去了，做得翕相。你還有其他興趣哈？應該就會愛有看影片、看電影、追劇、追星，追星，追韓團，我就會跟學生一起追星。好，通常呢就會同我分享。最近有什麼聲咖啊？易容姐知道什麼是聲咖嗎？就是感覺裸皮耶。就有票房演出會包這種咖啡廳，然後去放一些偶像的周邊商品，然後就會想青島嘅粉絲，向下落入點咖啡堂，去向下討論啊，也係分享自家嘅感受。就係冇明星嘅粉絲見面會，喺也向下都係打遊戲這種概念。就會在那個明星生日的時候，所以叫做聲卡。係一個意思。如果唔到明星，我係嚟自己嚟推高上面。唔過藝學生，我藝係冇去過，唔過藝學生嘅就會當去，然後去哪裡青島嘅好東西就會同藝分享。古時候藝辦公室就有青島學生嘅本藝嘅碟路。古時候其實唔也唔是特別係添買幾把葱哦，因為唔見家都係教書，同書教好來。自己書拖好嘅，幾百可能全畢業，應該你會繼續做呢，感覺希望做得，會落彩去做，會好教書，蠻喜歡的，會好呢，做佢點嚟一天，我最尾還可以做嘅，感覺會有熱忱嘅事情。錯，我知道其實以前一條都係以前冇想過嘅事情，嗰時候以後可能未會做我冇想過嘅事情，就深深嘅驚嚇，可能有一年就會發現到其他嘅有好東西就會去做。點應該歡喜同幫人打嘴鼓，還有帶來香香姐多恰哦，還會同過我說，有想到我媽媽的味道真的嗎？因為有點像我覺得。我知道要去係阿美嘅米線。係啊，係清鹹。係鹹，係啊！佢地瓜糖就係食起來，同樣啊，叫做食，我食。